Hello，歡迎嚟到3月份嘅占卜啊！喺做占卜之前呢，我就有一件事要同大家宣佈嘅，就係今個月後有抽獎活動嘅。咁點解今個月會做抽獎活動呢？咁除咗係因為我生日之外啦，我仲得到咗 Bubble Hippo 嘅贊助，佢哋提供6個60蚊港紙嘅 cash credit，咁就可以喺佢哋佢哋個網站嗰度買嘢啦。咁佢哋最主要賣嘅就係日韓歐美嘅護膚品、化妝品同埋一啲BB 俾 BB 同埋媽咪嘅產品嘅。咁而且佢哋個價錢都係都算平㗎。咁最主要嘅就係呢60蚊嘅 cash credit 係完全冇限制，唔會話要你買滿幾多錢先用得嘅。只可能你哋上去呢個網站睇啱嘢，咁跟住就用呢個 code，咁就可以用咗呢60蚊㗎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佢哋仲俾晒我全部嘅觀眾啦，就係一個你買滿300蚊港紙嘅產品就可以有一個85折嘅優惠嘅。咁另外最重要嘅就係你哋唔需要個人喺香港都得嘅，即係唔係一定香港人先用到呢一個先可以參加呢個抽獎㗎。咁因為Bubble Hippo 係佢哋係寄去全世界㗎，咁所以無論你喺咩國家，你都可以參加呢一個抽獎活動啦。咁除咗有呢個Bubble Hippo 嘅獎品之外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我會送出4個小占卜嘅。咁咩係小占卜呢？所以我呢度要講得好清楚，如果唔係到時就會可能你哋就問好多問題㗎啦。咁小占卜就係我會用呢一副我新買嘅牌啦，就幫大家做翻一個3隻牌嘅占卜。咁3隻牌通常都係睇過去、現在、將來嘅。咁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啦，你唔會睇得太深入嘅，但係都可以得到一個少少嘅啟示同埋一個少少嘅方向嘅。咁另外咧，我都會送出一個嘅收費占卜。咁呢個收費占卜就係我平時幫你哋做嘅 private reading 啦，就係可能問你啲問題啊，去到根據翻你嘅問題就會抽翻牌，做翻一個適合我覺得啱嘅牌陣出嚟，再幫你深入咁去睇啦。咁嗰個呢一個 private reading 嘅話咧，就係深入好多，即係大概你想知道嘅嘢都可以幫你睇到晒嘅。咁抽獎參加嘅辦法咧都好簡單，只要你哋去翻 Dana Tarot 我呢個網啦，去翻 Contact Me 嗰度留翻你哋嘅 email 或者係 WhatsApp，咁跟住就答翻我2個問題就 OK 㗎啦。咁嗰2個問題係乜嘢咧？第一，你係喺咩途徑度去到認識我？咁好簡單，可以係Facebook 啦、YouTube 或者 Instagram 嘅，咁就要詳細少少，唔係淨係俾呢個名我，而係我要知道係 Facebook 人哋 like 所以你見到啊，YouTube 你係睇人哋其他嘅 video 係咩 video 所以見到我啊，又或者係Instagram 嘅你見到人哋嘅 hashtag 啊，我嘅 hashtag 啊，或者係你見到人哋 like 我個 post 所以你見到我哋係點樣咧？我都想知道嘅。咁第2條問題咧，就係因為我都做咗呢一個網站，做咗幫人哋占呢個每月占卜都做咗一段時間㗎啦。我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就係我想你哋答我，你哋最中意我呢一個點樣占卜嘅？你哋最中意嘅係咩點啦？同埋你哋最唔中意，你哋覺得有需要啲咩係改善嘅地方嘅？咁只要你哋最好就3月15號之前就提交晒呢啲資料俾我，咁我就會喺3月17或者18號啦，咁我就會做一個少少嘅 Facebook Live 或者係 YouTube Live 度抽獎，咁到時就會通知翻得獎嘅朋友，咁你哋就可以去到再安排要占卜嘅就可以安排時間啦。如果去買嘢嘅話，要得到呢個cash credit 嘅話，我就會俾翻一個coupon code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做占卜啦。Finally，Hello 水瓶座，你哋好啊！咁今個月嘅占卜就遲咗少少，所以係會由4月中到3月中睇到4月中嘅。咁
如果你哋想要翻一個詳盡啲、深入啲嘅占卜嘅話咧，咁就去翻我個網站 dinnertarot.com 嗰度留翻個言俾我，又或者去翻我個 Instagram 嗰度send message 俾我都可以嘅。咁我哋而家就開始講你哋嘅整體占卜啦。咁我見到嘅就係今個月嘅水瓶座都係好多好多嘢做，多到你有少少分配唔到時間，同埋唔知點算好。咁你見到啦，你呢隻牌其實就同你講，你要小心分配自己嘅時間，唔好諗住一個人有5對手做5樣嘢，係唔可能嘅。你寧願即係逐少逐少，慢慢完成一樣先一樣，咁樣先至可以真係有一件事完成到咯。同埋我見到你係會有可能少競爭都未定，咁可能你可能有其他人喺你面前，跟住所以有其他。總之有時可能你今個月工作上會遇到一啲競爭咯，所以你要加緊啲努力啲，咁樣先至可以贏到咯。因為你見到佢哋你嘅競爭對手咧，佢應該係比你更有實力嘅，咁同埋都可能有嘅科技係新過你啦。你見到佢係有呢個多士爐，又有呢個blender， 又有燙斗，咁你淨係得一對人手，但係我就覺得唔使太過擔心，驚自己應付唔嚟，因為你見到佢哋只不過係每人淨係可以專注咁做一樣嘢，但係你係有一對人手㗎嘛，所以其實你係比較即係你係可以做到唔同嘅嘢，只不過可能係人哋做得針對一件事做專過你咁解，但係你係有其他嘅賣點，有其他嘅優勢，就係你自己一個人可以做晒佢哋全部嘢咯。所以你唔需要太擔心，唔使俾佢哋好似新速速嘅樣，或者俾佢哋好專業嗰個樣去到嚇親嘅。咁我亦都見到你哋今個月嚟講係，我覺得你哋係會有一個女貴人出現㗎，唔知點解。咁同埋啦，我見到你哋都係好俾心機去到工作啦，今個月比較。咁但係到係咯，今個月可能你太過投入工作咧，以至去到冇乜時間俾你嘅朋友同埋屋企人啊，可能淨係掛住工作啊，同埋去到掛住啲錢咁樣啦。同埋我見到你可能係會有一個小幫手幫你嘅，咁呢個人可能係一個火象星座嘅人啦，即係一個人馬獅子或者係白羊座嘅人嚟嘅，咁同埋佢係有都幾有創意嘅，我見到佢。咁我見到你哋即係呢個咁混亂嘅咁多嘢做嘅呢個月份咧，係去到4月尾就應該會完。4月尾你應該會覺得舒服好多㗎啦。咁我見到都唔錯啊，咁起碼可能你有啲唔開心，但係你都寄情喺工作上面，同埋都係真係多好多嘢做，所以 OK 嘅。咁我整體占卜就去到呢度啦，我就幫你睇下你哋嘅感情占卜啦。咁水瓶座今個月我感情方面啦，我就見到你哋可能比較唔係太識變通，太過固執，死牛一面頸咁樣啦。呢隻牌其實話俾你聽，可能有啲事情發生咗，但係你就可能有少少腦閉塞咁樣，未必去到諗通件事。可能其實件事唔係咁差，但係你淨係轉牛角尖，唔肯用其他角度去諗呢件事情，所以你可能今個月就比較硬頸，或者係封閉自己都未頂嘅。咁我亦都見到有啲水瓶座可能最近感情上面有一個分開啦，咁未必係分開，或者係一個感情出現咗變化，可能係你哋以前嘅階段、以前嘅關係、以前嘅點樣講咧？以前一齊嘅嗰種方法啊，或者係嗰種程度、親密嘅程度，可能有啲改變，或者可能變差咗、唔同咗，又或者係一個變好咗，即係可能進入另一個 stage。因為通常
Death 呢隻牌咧，可以係話係一個 transformation 嚟嘅，未必係真係一個完結結束咁樣解。但係咧就好定係壞咧就未知。點解咁講咧？你就可以見到佢呢度佢啲血咧，入邊啲血其實佢人同埋喪屍開始融合緊啦。但係佢究竟係會變做喪屍定係變人類咧？呢個牌就未講住嘅，但係你可以預計到係會有一個好重大嘅轉變咯。咁我就見到，如果呢個轉變係去到壞嘅話，你哋今個月就可能會覺得好寂寞啦，同埋諗住喺呢個廢墟入邊去到揾翻你哋失去咗嘅嘢。但係我要好抱歉話俾你哋聽，你哋想揾嘅嘢已經唔存在。你見到呢個女人佢喺廢墟度揾嘢，揾一啲已經唔存在嘅嘢，咁已經唔存在，你繼續揾都係冇用㗎，係嗰件事係唔會出翻嚟㗎。咁但係其實你自己係有能力解救自己出去，但係你唔制咯。即係好似呢個女人咁，其實佢唔再揾行出去睇其他嘢，唔再去到執着要去到揾嘅話，其實佢係根本有得走㗎。佢可以走去另一個城市嗰度，可能會有更加好嘅發展。咁呢隻牌都講啦，其實根本你哋係有能力去到走出呢個困境，但係你都係唔太執着，覺得呢把劍先係唯一一個嘅解決方法。即係你可能淨係以為你同埋你可以好執着咁樣覺得呢件事淨係得一種解決方法，你就不斷去到用你嘅力去到達成呢一個目的啦。但係其實根本你件事唔係你想象中咁樣㗎，你其實好簡單移開個鐵絲網就可以走返出去，但係你自己可能就太過固執硬頸，就睇唔到呢件事情咯。咁我見到嘅就係可能呢段感情對你嚟講係好多好多負擔，可能你覺得好攰，但係你哋唔知點樣做好咯。另外嘅就係可能今個月啦，有啲嘅水瓶座係會得到一個答案嘅。咁即係可能你一直都俾人哋呃住，或者係你有啲嘢諗唔明都好啦。今個月咧就可能會有人話俾你聽個答案係點樣㗎啦。另外嘅就係我見到有啲水瓶座今個月係好多選擇圍住你轉嘅，咁而且可能係一個全新嘅水象星座啦，又或者係一個全新嘅火象星座。咁水象星座可以係雙魚座、天蠍座，又或者係巨蟹座啦，又或者係一個白羊座、人馬座，即係獅子座嘅。咁我要提提你啦，咁尤其是同火象星座有一個新嘅火象星座嘅話咧，咁我就見到你哋有機會咧係會發生一段肉體關係嘅。咁但係肉體關係冇話係好定唔好啦，即係冇話係壞事定唔好事，只不過係我見到通常呢隻牌意思係你係會有一段新嘅有一個新嘅全新嘅肉體關係咁解嘅啫。咁樣水瓶座嘅感情占卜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就4月嘅時候就再見啦。